係啊，你跟導航？咁我係跟導航啊嘛，你到咗你自己睇下啦，你唔啱你可以投訴，睇下我係咪跟導航。我知你遲少少啦，392咪呢度。咁我呢前面冇得停車啊嘛，老細。哇！你咁樣做生意㗎你？俾我咁樣做生意啊？咁我睇。哇！你咁都得啊？392號啊？呢度唔係呢度3。我唔知你係到咗啊！我依家有單啦。我冇可能同你玩咯，係嘛，大佬？我要揾食啊嘛，大佬。喂，你唔係你元朗係細聲啲，細聲啲。咁我係到咗啊嘛。細聲啲，你啊！乜你錯啊？咁係到咗啊嘛。未到啊嘛？點樣？我點知啊嘛？你要揾嘅話，你坐的士啊嘛，大佬，我定位啊嘛，點對點啊嘛。咁佢俾地址啊，即係俾錯啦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喎。啊你點對點啊嘛，大佬？你乜你可以打電話上台反映。得，冇問題。係咪先？啊，開門咧？開門你咪自己開咯，嗰個向後跛啊嘛。向後跛啊！開啊！我得，我記你車牌，你死。屌細仔屌！哦，記得你啊！女方啊！屌你而家你咁樣做生啊！你死得啦！啊！死人臭明星！